咧我就 join 咗 Hostel 嘅全日 day tour 啦。咁而家咧就喺樓下等準備開始啦。咁呢度有啲 postcard 賣啦，但係可惜就冇手繪咯。我自己送俾人嘅話，中意送手繪嗰隻。佢擺喺台面嘅零食，我開始以為可以俾我哋食，原來都係賣嘅。呢度竟然連書都有得賣，真係估佢唔到。望落似二手書，唔知會唔會有人買呢？呢個 hostel 我哋要除咗鞋先至可以入嚟嘅。我成日懷疑呢個位呢啲職員係住喺呢度上面，純粹個人推測。咁呢，我而家就喺馬德望呢個位置啦。呢度呢就係前5粒，再落翻啲咧，呢個位置呢就係金邊，就係麥卡圖寨嘅首都。見呢個台都係介紹翻啲波士。咁咧就啱先咧，佢就呢度啦，就收咗1蚊咁樣。咁我可能要上網再 search 翻。我記得我有睇過呢個 temple 嘅，但係我冇好仔細研究到，因為始終唔係我呢個 trip 嘅重點。咁就收咗1蚊美金，而家就入去逛下。因為咧喺西藏去得太多啲地方啊，啲寺廟啊嗰啲地方咧，所以我諗我到而家都仲未 recover 咗，對呢樣嘢都仲係有種好似習慣咗咁樣，好似冇咗嗰種新鮮感，所以我自己就冇話好特別好奇話要嚟呢個地方。咁啱先個司機講啊，話呢個嘅歷史係仲耐過 Angkor Wat， 即係吳哥窟咁樣。咁我諗佢係之前嗰個位。呢個唔知仲有冇得上？原來真係有啊！我發覺呢個位影係靚啲。你哋會唔會太熱情啊？咗啦，臨走之前買咗椰青水，就咁樣。之後我哋去咗一個睇整米紙嘅地方，咁佢製造嘅米紙咧就唔係攞嚟寫嘅，而係攞嚟食嘅。咁當地人咧就會當佢係零食咁樣去看待咯。咁佢整好之後咧，就會好似而家咁樣啦，攤上去，跟住就會曬乾佢。呢度係整米酒嘅。咁跟住咧就係睇竹糯米飯啦。我自己比較中意嘅，因為我食過覺得幾好食，佢咁浸椰香係好勁嘅。咁跟住導遊就帶咗我哋去一個地方叫殺戮場啦。咁呢個地方咧就講述紅色高棉時期殺戮平民嘅一個地方咁樣。當時導遊介紹嘅地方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有啲想喊，因為佢自己都有經歷過紅色高棉時期。咁食完飯之後咧，就去一個我自己比較期待嘅景點啦，就係玩捉火車。咁玩捉火車就係5美金一位啦。咁咧就去程咧大約30分鐘，翻嚟30分鐘咁樣嘅。咁但係因為去之前啦有火車要經過，所以咧我哋都等咗一陣俾架火車過咗先，之後我哋先開始。咁而家捉火車係點樣嚟嘅咧？就好似以前砌4驅車咁樣啦。咁咧會有平台啦，然之後會有個轆咁咧再搭出嚟嘅。咁去同翻嚟都係用同一條軌道。如果撞到其他人咁點算咧？就係我哋會拆咗個平台出嚟。然之後咧，俾一邊過咗先，跟住咧，我哋再砌翻個平台出嚟，跟住我哋再繼續前進嘅。哈哈，終於到我坐前面啦！我自己感覺真係速度幾快，同埋咧佢會有少少突，所以坐嘅時候就好震。
但係呢個體驗真係非常新鮮，亦都不枉我咁期待嚟到馬德堡體會呢個捉火車。咁喺玩完捉火車之後呢，我哋去一個地方叫做森寶山。咁呢座山就包含咗兩個我期待嘅景點嘅，第一就係殺人洞穴，第二呢就係蝙蝠洞穴。根據導遊精心製作嘅地圖呢，我哋好快就嚟到殺人洞穴嘅出面啦。就喺洞穴門口，我哋見到有好多呢種雕像，而呢啲雕像呢，就正描述緊紅色高棉時期嘅政權到底係點樣殘害佢哋嘅人民。呢度就係洞穴嘅入口。當時嘅極權呢，佢哋殺完人之後呢，就將佢哋屍體啦抌落呢個洞穴入面。而當時受害者嘅部分遺骸呢，就喺前面個箱度正被供奉住。啱先目擊到一宗盜竊，就係隻馬騮啦，偷咗啲蛋衝咗上山，就唔係呢隻，不過係佢嘅朋友。而家嘅時間呢，接近5:40，我哋等緊大約6點嘅時候呢，就會有大批嘅蝙蝠就喺前面嘅洞穴呢會飛出嚟。呢度入面住緊3000萬隻蝙蝠，而佢哋飛出嚟嘅時間呢，講緊係需要40分鐘至到1個鐘頭嘅。咁當然我哋就冇等咁耐啦，最後呢，我哋等咗20分鐘呢就離開啦。逛晒所有景點之後呢，咁我就前往去一個 local 嘅屋企度住啦。入去嘅地方非常偏僻，亦都冇路燈，但係我就非常中意嗰種鄉村嘅感覺。好快嚟個 room tour 先。好，咁喺呢度呢，就係 book 咗住一晚嘅 homestay、eco homestay 咁樣啦。咁住喺人哋屋企嘅，非常之靚。好啦，遠睇就係咁。咁我哋嘅旁邊呢度呢，就有個缸咁樣啦。呢度就有個盤，咁咧我就可以用呢個花灑喺度沖涼。咁除咗沖涼之外，亦都可以係洗衫咁樣。轉一轉攝影模式，等大家睇得清楚啲。個屋主話我可以試下喺度沖涼，我自己都有啲心喐想試下。Something what? To make a amok. 好，咁我而家睇下廁所先，就都 OK 啊，網絡都乾淨。咁咧啱先就 order 咗晚餐啦，而家個 host 就喺前面嗰度幫手煮緊。咁我就係前面呢間啦，咁而家就一路行翻出嚟，就嚟睇下先。咁咧呢度咧就有2張高大啲嘅，不過咧我就冇 book 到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幾張吊床。咁咧呢度就係正門啦。我想講咧，呢度真係勁鄉村啊！頭先沿途入嚟嘅時候咧，我都有一刻懷疑會唔會自己俾人捉走，因為呢度係真係一個鄉下中嘅鄉下，真係極度荒蕪嘅一個地方。好啦，咁我啱啱沖完涼啦，呢度咧就係出翻嚟個位啦。記得熄燈。有張台咧，我就要行翻出去，翻我間房食我嘅晚餐啦。咁啱先就叫一個柬埔寨嘅菜式叫做阿莫，勁好笑嘅係頭先個屋主喺我面前摘咗花葉，佢話要攞嚟做調味料，真係好天然。好，咁而家超完食完飯啦，就唔係冇嘢做嘅，咁咧我就準備洗衫啦。而啱先個 host 就教咗我啦，用呢個缸，咁咧佢隔離係有個盤嘅，咁我就喺呢度洗衫，然之後就可以掛喺呢度。因為咧真係好驚寒，我決定咧拎咗罐汽水先，聽日再同個 host 備飯錢。我見佢都喺呢度拎。有啲熱，等我開下風扇先。因為出面就開咗，咁呢個就開入面嘅。喺度休息陣先。隻狗推冧咗個垃圾堆，而家咧喺個垃圾堆度炒嘢食。